以前有兩個國家，佢哋要開始打仗啦。於是有非利士人同埋以色列人，佢哋都喺軍營前面預備啦。兄弟，係時候咧，我哋入侵以色列啦！好啊，我哋慢慢同你一齊玩啦！好啊！以色列人，我哋打敗佢哋！以色列人打敗仗之後，就翻去見掃羅王啦。佢哋都受咗傷，而且仲好驚添。你啊，得唔得㗎？細路仔嚟嘅啫嘛，有冇做過戰士？翻到嚟啦！哇！我平時去放羊嘅時候，山上面都會有啲獅子，有啲熊咧出嚟會食我哋啲羊嘅喎。每當我見到呢啲獅子同埋啲熊準備食我啲羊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佢哋殺死。我竟然有能力去殺死呢啲獅子同埋啲熊。而家呢啲該死嘅非利士人，竟然向我哋偉大嘅神挑釁。我相信呢啲非利士人一下場就會好似呢啲獅子同埋啲熊咁，俾人殺死咗㗎啦。我哋耶和華神竟然救我脫離呢啲獅子同埋啲熊嘅手中，我相信我哋嘅神一定會救我脫離呢啲非利士人嘅刀劍之下㗎。哇！你又快啲殺死呢啲非利士人啦！好啦，你咁有信心，我就派你哋打敗非利士人啦。耶和華必與你同在㗎啦。見你咁勁，我就善意咩啊？由於大衛只係個小朋友，所以佢着唔落掃羅件戰衣啊！哇！你件戰衣好重啊！仲有，哇！你有冇洗衫啊？哇！我嗰間件戰衣嚟着啊都係。大衛走去河邊執咗啲石仔，帶埋個丫叉就出去迎戰哥利亞啦。大衛出去迎戰哥利亞啦，非利士人咧都跟住你。非利士人見到大衛只係一個小朋友咁樣，就好鄙視佢啦。派一個咁嘅小朋友嚟同我哋成班非利士人
係唔使用刀用劍嘅。我哋靠乜嘢打仗啊？我哋靠我哋神耶和華神就得啦。只要我哋奉我哋神耶和華之名去打仗，我哋就一定能夠戰勝你哋。到時全世界人都會知道，我哋以色列係有一位真神耶和華。用啱叉射過去，打中咗哥利亞個額頭，粒蛇仔仲穿入佢個頭度，佢就仆低面伏於地。大衛就走去哥利亞身邊，掹佢把刀出嚟，殺死佢。哇！非利士人見到佢哋嘅勇士死咗，就逃跑啦。大衛打勝仗之後就翻去見掃羅王啦。大衛你好叻啊！你究竟係邊個？咁細個就可以打敗佢嘅？我哋戰勝哥利亞係因為我哋靠咗我哋嘅神耶和華神。只要我哋相信我哋神，我哋奉我哋耶和華嘅名去戰爭，咁我哋一定會勝利嘅。所以各位朋友仔，你哋第時有啲乜嘢困難、唔開心、唔願意嘅事，你哋都可以祈禱，話俾我哋嘅神知，然後神就會賜你一個好平安嘅、好喜樂嘅心，然後你哋就每一日可以過住一個好愉快嘅生活嘅啦。1、2、3。耶穌愛你。各位朋友仔，精唔精彩啊？